迎收睇勁歌金曲。今日喺我身邊呢位歌手就係 Connie 侯慧玲，你好。Hello， 大家好啊！咁我就係 Connie 侯慧玲。嗱，我知你啱啱推出咗你自己一隻 Hi-Fi 大碟啦，裏邊嘅主題係點嘅咧？係啦，咁啊呢隻夢幻無限係聽到都開心啊，真係。係好開心，收錄喺我最新嘅 Hi-Fi 大碟啦，叫做 Infinite 裏邊嘅一隻主打歌曲嚟嘅。其實呢隻大碟點解叫 Infinite 咧？就係我覺得人對夢想同埋你中意做嘅嘢，好似我中意做音樂，一定要係有一個永無止境嘅精神。犀利喎！即係夢幻無限，想像同埋想像能力係不斷咁樣蔓延出去嘅。冇錯。MV 裏邊咧有一個好感人嘅場面，就係你揾咗你媽咪嚟到去參演，咁但係你媽咪就好似賭神咁樣，淨係俾個背影大家睇嘅啫，係嘛？係啊，因為呢隻歌咧就係諗翻起我細個好多好開心美好嘅童年咧，都係媽咪陪我嘅，所以咧呢隻歌夢幻無限係一個細路仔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好美好。咁我就邀請佢做 MV 女主角嘅本身，但係佢咧就拒絕咗我啦，幾經辛苦都嗌到佢出現一個背影咯。咁啊都好，有個背影，起碼為你自己留下一個深刻嘅回憶啊嘛，係咪先？係啊。好，呢個時候我知呢首歌咧就係你自己作曲加埋填詞嘅，馬上將個台交俾你演繹呢一首《夢幻無限》。Thank you。童年與我獨角小飛馬，飛天際萬里遠方，環遊異地無限次想像，仙境國度裏俯望，奇緣幻象動魄美景，帶起天使的翅膀，往心中構想旅程，期望。夢幻夢裏有個天空，兒時童夢永遠初心不變，無窮無盡晚亮，世界一卷面亮，時光之中變遷，願望越過那片星海，誰來陪伴我？相信會遇見，觸動我每次淚流，為理想加繁忙你我力拼每分秒，信心已力竭了嗎？重遊舊地，時日已飛逝，放肆太在意當下，埋藏舊夢也記掛他，腦海中最深愛吧，某天可再觸碰吧，吻下。夢幻夢裏有個天空，兒時童夢永遠初心不變，無窮無盡晚亮，世界一片面亮，時光之中變遷，願望越過那片星海，誰來陪伴我？相信會遇見，觸動我每次淚流，為理想加往日回憶嗎？美夢如畫，盼望再現。夢幻夢裏有個天空，兒時童夢永遠初心不變，哪怕殘酷現實世界真假對錯，無悔生命上演，願望越過那片星海，誰來陪伴我？相信會遇見，超越界線與限期，為理想加冕。
好啦，翻到嚟咧，我身邊有李妍喺度，你好啊。 Hello 啊！今次你帶嚟呢一首歌咧，就叫做《陰暗面》喎。係咪即係講緊我哋即係人性嗰種陰暗面咧？係啊，因為其實啟發我寫呢首歌就係因為當初我自己慢慢接觸到，其實我有啲面向我係唔想接觸嘅，咁然之後就覺得其實人係每個人都有陰暗面嘅，你大個咗由細細個其實都有嘅，但係睇下你幾時會去想面對佢啦，然之後擁抱佢，咁所以我就寫咗呢首歌啦。你嘅陰暗面係點嘅咧？哇！long story 喎，成集都講晒。但係你都面對咗佢啦嘛，解決咗佢啦嘛。係，都仍然面對緊嘅，係啦。每日都要面對自己嘅。其實係啊，呢個。今次你係同呢個 CM Groovy 啦，同埋 T-Rex 合作啦，咁啊有咩感覺咧？其實 T-Rex 咧就由我第一首歌就已經同佢合作啦，所以合作無間啦。咁而 CM Groovy 咧就雖然第一次合作，但係我哋咧就已經相識咗10年。咁其實今次都好大挑戰，同埋咧我覺得係學到好多嘢咯，都擦出到好多火花。OK， 你個 MV 咧就都係一個幾多人討論嘅一個環節嚟嘅。咁裏邊你由一個暗黑類型嘅打扮，咁啊突然間變成咗一個白金女神，係咪有寓意嘅呢件事啊？係啊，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其實你擁抱你自己黑暗嘅時候咧，你就會更加即係蛻變咗，成為更加美好嘅自己咯。面對自己嘅黑暗，面對自己嘅過去咧，再變成一個白金女神，我都想快啲睇多啲。好，呢個時候馬上將個台交俾你，演繹你首新歌。好。事實懷疑坐立未安，太過愛控制，極易暴怒，極度衝撞。假設解了鎖，這個我與你接觸，你會了解我麼？親愛的，別瞞騙。若然你準備，別打開這蓋掩。是否坦白相待就該拋掉假面？若翻開我的內心陰暗面，誰愛我還會連帶愛着缺點，缺點可欣賞到嗎？I embrace my darkness, this is part of me。你真的敢接受嗎？你我也大概期盼去愛與被痛愛，你我也會怕給掉低拋開不理睬，偏差污點鎖起不揭開。最矛盾你我，願望是內在被接納，竟以堡壘將真相跟世間阻隔，戴上面具撲向愛，竟愛出不安感，怕你看見真的我，卻會討厭他。若然我未全力愛着，未敢坦率決斷。親愛的，別蒙騙。若然你準備，別打開這蓋掩，缺點可欣賞到嗎？I embrace my darkness, this is part of me。你真的敢接受嗎？I embrace my darkness, this is part of me。你真的敢接受嗎？勁歌金榜第10位新上榜，一個傻瓜一個啞，陳偉璇。第9位，邊一個發明了 Encore？林家謙。
第8位，爸爸好嘢 Little Boy 布志綸。第7位 NFT 林君蓮。第6位，到了哪裏就對吧 Cloud 雲浩影。第5位，保持通話東輕噏張子楓。第4位 My First Car 施康橋。季軍歌嚴明熙。亞軍歌 BFF 姚焯菲。冠軍歌老派約會之必要 MC 張天賦。今集勁歌金曲，側田咧為我哋帶嚟一首咧，佢喺2005年嘅一首歌曲《命硬》。呢首歌就係講個主人翁咧點樣堅持自己嘅夢想，唔放棄咧，繼續踏上佢嘅人生之路。基本上每一次阿田演唱會咧，佢都會必定唱呢首歌㗎。馬上將時間交俾側田。反對就反對，亦都跟你愛下去。猶如在大戰炮火裏，毫無懼色衝過去。誰狂怒，誰攔路，誰話我共誰不登對？無能力與霸權比賽，還是可比他多老幾歲？200年後再一起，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團圓或者晚了也個10年，仍然未捨棄。換個時代再一起，等荊棘滿途全枯死。這盼望很悠長，亦決心等到尾，我等得起。先信了情不對，你反擊過已後退，寧憑着耐性與骨氣，維持自尊撐過去。誰強人，誰唱首，誰便算勝利，擊不碎。仍然共你企在這裏，捱着等身邊只好死去。200年後再一起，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誰人又可控訴也個10年，仍然未捨棄。換個時代再一起，等荊棘滿途全枯死。這盼望很悠長，撐到尾。就算憑病或失憶，都爭口氣，從旁保護你，頑強地等再過也個10年，當整個世界換風氣，力竭還是再一起，這種堅決無人可比，看戰事多悠長，亦決心打到尾，心不死。